女，處女啊，係啊，大嘢點會少得佢啊？好開心呢個前輩偶像咧，其實咧你唔責人嗰時都教我好多嘢嘅。不過稱呼你哋以前。佢又唔係嘅，我發覺係神奇小子嚟嘅。做咩咧？我哋通常扮嘢咧，就譬如話你9點半 on air 咧，我哋就會喺化妝間啊、服裝間已經搞好多嘢，整好多嘢。佢又唔係個，佢9點鐘仲坐喺個木人巷喎，好得閒咁喺度 hea 喎。點解咧？佢光頭㗎嘛。你知唔知笠個假髮落去唔使1秒我笠到㗎啦。係啊，佢同埋你知佢男人嚟㗎嘛，成日木人巷打大赤膊，佢除咗件衫咁冇換衫，唔同我哋女仔啊嘛，真係㗎，就快靚正啦，知唔知？哇！佢打大赤膊㗎，佢同埋我點解咁神奇？你唔好理喎，真係5分鐘就變咗。佢扮好多嘢，今日佢嚟都係要扮嘢。嗱，交俾你啊，處女。好啊，扮嘢啦。咁啊，多謝前輩啊，佢又唔知又要搞咩㗎啦，搞邊科？我哋俾啲掌聲。